大家好，唔好睇到今集個餐廳標題就 skip 走住先。點解今集會嚟拍容記呢？其實容記呢個名我真係由細聽到大啊！每次嚟中環呢，都一定會經過佢呢個金色大招牌。但係其實我哋而家呢個 generation 真係一次容記都未食過，亦都唔會話專登要約啲 friend 嚟食呢家餐廳。咁近幾年呢，一般最大嘅迴響都係話佢哋咩大不如前啊，風光不再啦。我都冇食過上兩代人嘅水平，所以好難做比較嘅。今集呢，我就決定跟埋兩位資深前輩，亦都係容記嘅熟客仔，一齊嚟試下人啲嘢啊嘛！如果陣間忍唔住要講差評嘅話呢，有啲熟人帶路好啲嘅，我唔想一陣間出唔到呢個門口啊！傳聞容記呢，呢個都市傳說嚟㗎，話會按客人身份分咗4層結界。第一層呢，就係食啲碟頭飯啦，第二層呢，精緻少少，有翻張台布，第三層呢，招待啲熟客仔啦，第4層呢，就係 VIP。你要睇下我今日呢啲尊容會俾人分配去到第幾層先？有啲緊張啊，好似準備入宮啦，皇帝選妃嗰種感覺。我個樣得唔得？O 唔 OK 啊？都咩事傳說啊？book 台未有咯，唔通我呢副尊容真係好 VIP 咩？係咩？點解我哋今日呢個陣容成個智雲飯局咁樣嘅？我覺得我今日好似個學生過嚟請教啊黎教授嚟聽書。喺好耐之前就會有大酒樓賣呢個酸薑皮蛋嘅，因為呢啲相對係一個比較平價嘅食物。容記賣完之後咧，個大酒樓高級少少都會爭相仿效。有段時間咧就話喺上環一個老人家賣呢個皮蛋，咁你見日日都喺度排晒隊。皮蛋再配呢個酸薑，有啲酸辣辣，但係佢個酸薑呢，其實有啲似我哋平時食壽司啊，入面嗰個酸薑嘅味啊，所以你食落去其實係好配香檳同埋好配 burgundy。睇嚟老闆應該中意飲酒啊！皮蛋點為之好食，點為之靚？冇呢個壓味，冇亞蒙尼亞味就為之靚啦。咁但係你要明白，一隻蛋咧係本身有毛孔噶嘛，所以雞生咗蛋或者鴨生咗蛋之後咧，你如果唔即時攞咗隻蛋咧，咁佢就會接觸嗰啲糞便啦，會產生啲鴨蛋雞蛋食落去有啲異味咯。咁樣講完，大家會唔會每次見到一個皮蛋咧，即刻個腦就諗起呢個 emoji 啊？究竟你平時食緊屎定食緊蛋咁啊？大家心知啦。我中意飲酒嘛，咁通常我都係買嗰啲凍酒嘅小食嘅。呢個真係由細到大都未見過。咁我相信就係容記始終係來自大排檔啊嘛，呢個係一個好民間嘅小食。佢由大排檔變成一個中環嘅高級食肆，佢亦都將呢啲咁傳統、咁懷舊、咁受歡迎嘅菜式擺埋落去餐廳度。但係點樣去分佢裏邊個蝦子係靚定係唔靚呢？咁我認識咧就係斗門蝦子係最靚嘅啦。蝦子乍睇好唔好，值唔值咁嘅價錢咧？我睇落有幾多蝦子啊？就係睇佢裏邊個蝦子同埋個腐皮中間嘅味道 balance 唔 balance。食落去係食到蝦子嘅味，都食到腐皮嘅味，但係佢個麻油香味咧就會再重多少少咯。本身我真係唔係話特別太中意醬汁淋面嘅，因為我覺得食燒鵝一定係要食皮脆肉嫩。佢呢個做法就係突顯佢淋咗汁都仲係脆啊嘛。佢哋都沿用一個好舊式嘅方法，就係將隻鵝喺吹乾之前咧就揾支針推脹隻鵝，等到啲肉同埋皮分離，燒烤嘅時候啲皮咪特別脆。但係聽你咁講咧，呢3個步驟都搞到好 dry 咁，咁咪完全冇晒肉汁個 juicy。咁 that's why 可能廚師嘅諗法就係，既然我做到個鵝咁脆皮啦，再俾翻啲汁嚟，等你可以飲汁食咯。試下佢皮脆唔脆？個皮脆就係 OK 嘅，佢唔係話坊間啲 YouTuber 講到話直頭腍白白咁樣咯。你睇下，真係脆嘅喎，唔係腍嘅喎，唔係話對晒皮嘅。佢個肉質咧係真係偏會比較乾柴少少。呢個都係我由細到大從來都冇食過嘅菜。其實佢係一種叫蟠蜞嘅蟹，得我手指尾呢度咁細嘅，仲細過一個1蚊銀添啊！佢哋係人手逐隻剝殼，再攞佢啲卵出嚟，呢度加埋有50隻蟹嘅蟹卵，好似係200隻啊！200隻蟹啊！哇！我啱啱想講冰水蛋一定要配白飯，點知我面前就有碗白飯啊！你邊度變出嚟啊？呢個啲服務咧真係好犀利。哇！好滑啊，真係。傳聞係咪每一層嘅師傅都係唔一樣嘅？我哋總共有4層，4樓嘅師傅就會用嗰啲連枝長啲，上嚟嘅師傅都會揀過嘅。但係因為太多人啦，佢師傅冇辦法做到每一碟餸，每一個師傅都同你揀啦。4樓嘅講就一定要揀個靚嘅師傅先去上。哇！Wendy 點解呢個叫初鵝煲咧？因為呢一隻鵝係未生過蛋嘅，我哋叫做處女鵝。我今日都係初卵，我今日都未生蛋嘅。食呢個初鵝煲一定要試下呢個初汁。日本菜出汁有得嘅，初汁。我覺得好似飲緊鵝血啊！即係你明明佢個滑溜溜嘅程度，唔該近鏡嚟一次，我要俾大家睇下佢有幾滑。
一秒入魂啊呢啲。但係如果你哋發達叉燒咧，都有賣一個一品煲喎，你哋嗰個煲同呢個煲咧，可唔可以較量？咁呢個梗係名門級食嘅煲啦，我都係平民百姓食嘅煲啊嘛。我嗰個係280蚊㗎。呢係10倍價先。咁我哋係一個雞鴨煲，一個雞雜，係我哋好細煲買2個人。個湯咧最緊要熱辣辣，佢都喺你面前滾起啦。仲有啲咩唔好食啊？點解我成日都唔敢入嚟容記咧？就係因為網上嘅負評實在太多啦。我知你哋肯定會話我噶啦，梗係啦，你跟住熟人，梗係特別好食啦。如果我去街市啊，我係熟客嘅，佢都搭多幾條葱俾我啦，係咪先？有陣時人哋啲人嘅投訴，佢都冇講出個重點。成日嚟食嘢就話，呢個嘢爭啲。我認為我哋做飲食嘅，嗰碟餸係該熱嘅就做熱嘅俾你，該暖嘅就暖嘅俾你，鹹嘅甜嘅，我做足我功夫就完成咗我工作㗎啦。依家個個都話自己食家啦，咁但係你投訴你都講出個重點先得㗎。你想人哋去改善定係想抹黑人先？再唔飲杯咧，我驚黎教授喊啦。